Hello YouTube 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Danny，歡迎收睇 Danman 826頻道啊！今集影片呢，我哋會跟住幾位外地唔同嘅 YouTuber 喺香港揾食啊！我哋一齊去睇睇 ，Let's go！今集影片想同大家睇下，而家到底啲遊客嚟到香港會食啲咩呢？咁我就跟住幾個唔同外地嘅 YouTuber，佢哋嚟到香港嘅影片咧揾食咧，我哋見到啱食就跟住嚟試下。呢幾間餐廳我今日選擇嘅咧，我之前都未嚟過，亦都未唔知道有呢間餐廳嘅，咁啊都係靠佢哋介紹嚟試下。第一間同大家嚟到就係喺旺角百步街啊，叫做兩草啊，係寫個港式又加啲馬來亞式嘅少少 fusion 嘅餐廳啦。咁其實呢間兩草咧，除咗喺旺角呢度有分店咧，喺尖沙咀連登徑同埋北角都有嘅。咁我唔知有冇觀眾朋友你哋都試過啦，我就第一次嚟食嘅。呢一間嘅兩草咧，我就係睇咗台灣一個 YouTube 頻道見習網美小吳啊，阿小吳咧嚟到香港咧就係試過呢一間噶啦。如果觀眾朋友都中意收睇旅遊、飲食、生活資訊片嘅話呢，就記得撳埋我 Danman 826頻道嘅訂閱同埋鐘仔啦，全部都係用心製作、真人真情分享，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。入到嚟呢間兩草啦，咁啊係食呢個嘅，有少少馬來西亞式啦、港式啦。咁上次我記得阿小吳哋嚟過咧，佢係食呢個小籠湯包嘅黑椒、肉骨茶同埋呢個肉餅飯嘅，咁我哋都會跟住食呢三樣嘢。我哋今日食咁多樣嘢咧，我哋最中意就係嗰個胡椒湯底啊！無論係小籠包同埋嗰個肉骨茶啦。咁如果你係期望個肉骨茶係有藥材味嘅，呢個就冇嘅。呢個好似飲呢個胡椒湯咁嘅，但係幾好。所以如果下次我再嚟食咧，可能會試一個胡椒湯嘅米粉啊，佢有鮮蝦嘅米粉啦，有幾款嘅選擇嘅。坐就真係坐得逼仄少少嘅呢個冇辦法啦，香港特色啦呢個少少大排檔形式咁樣啦，有啲嘅接台啊、圓凳啊。係逼啲嘅，我哋擺嘢嘅位咧都係比較窄嘅。如果叫多啲嘢都唔知點樣擺啦。咁我哋 total 埋單咧就係食咗5樣嘢咧，就195蚊嘅，就唔使加1，佢係收八達通嘅可以。咁我見裏邊咧一半一半啦，有一半就遊客啦，一半就香港本地人啦。呢間都係食得滿意嘅。咁我哋跟住又跟另外一個 YouTuber 去另外一間餐廳食啦。第二間要同大家去食咧，就係跟住馬來西亞嘅 YouTuber Mayho 啊，又是美好的一天咧，佢哋嚟到香港啊，就去打邊爐啊，係喺銅鑼灣一間叫樓下火鍋啊。咁而家去呢間嘅火鍋店有啲咩特色咧？就係我見到片裏邊咧，佢係比較懷舊嘅，同埋佢話啲沙爹湯底好食。咁我今日就要食沙爹湯底啦。講開沙爹火鍋湯底咧，其實細路仔嗰時咧，屋企人成日同我去一間嘅九龍城叫做方榮記嘅。唔知有冇觀眾朋友都去過咧？呢間樓下火鍋店咧，其實喺駱克道441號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啦。佢個門面裝修都特別嘅喎，好多霓虹光管咁樣嘅喎。
入到嚟呢間樓下火鍋啦，又真係幾有特色喎！啲設計幾懷舊喎，係有啲好似啲舊嘅理髮鋪嗰啲嘅轉嗰啲燈啦，涼茶鋪嘅裝飾啦，好懷舊。咁佢全部都係散點形式嘅，即係你係點呢個火鍋湯底啦，跟住點呢個配料啦。我哋就選擇愛呢個沙爹湯，98蚊嘅，跟住叫咗啲牛肉啦、白鱔啊、墨魚丸啊、雲吞啊、菜啊咁樣食住先啦。咁一嚟到嘅時候咧，就俾咗啲醬料咧，個混醬嘅盤我哋嘅好多嘢嘅。咁我哋整咗啲混醬，同埋有兩個小食，有個青瓜同埋呢個青豆，同埋咧裏邊而家播緊嘅歌咧都幾懷舊㗎，都係我中意聽嗰啲80年代中至90年代嗰啲歌嚟嘅。啱啱播緊陳慧嫻嗰隻《Love Me Once Again》啊，係啦，呢啲歌啱聽。我哋就叫咗個三拼嘅牛肉，有3款唔同嘅牛肉嘅。咁啱啱已經食咗個牛肉咧，加埋個湯底同埋配合呢個醬料唔錯，因為呢個醬料我哋加咗啲叫乾葱油啊，好配合個牛肉啊。不過因為上次阿美好佢哋嚟過就係識呢個沙爹，佢話好好味，咁我哋跟住佢嚟啦。咁因為話晒呢集要跟住外地 YouTuber 食嘢啊嘛。即係我唔係睇咗佢條片咧，都唔知香港有間喺銅鑼灣呢間嘅火鍋。啱啱擺咗鱔片落去，好大塊，睇一隻食落如何啦。同埋啲墨魚丸咧，佢上面擺咗啲魚子嘅，裝飾下咁樣整色整水都幾吸引。鱔片好食啊，好新鮮，好爽脆。呢條鱔片有成9片啦，咁大塊啦，108，咁我覺得係唔算貴啦。佢粒墨魚丸零舍唔同喎，係好彈嘅，即係我諗唔知會唔會擺落張乒乓波台都彈得起嗰隻嘅喎，係好咬落去好有結實嘅彈力咁樣嘅。個響鈴咧，索咗啲嗰啲沙爹湯咧，好好味。佢呢個響鈴都好有嗰個腐皮嗰個味啊！我唔知佢係咪自家製嗰啲。我哋再追加咗雲吞啊，不過雲吞半份得3粒嘅啫喎。我哋諗住仲想叫埋公仔麵啊，因為咧個沙爹湯底咧，我諗焗埋公仔麵加啲牛肉咧，應該好正。我覺得呢度幾適合咧。如果你係除咗本地我哋香港嘅觀眾朋友可以嚟咧，外地翻嚟又想睇下食下火鍋，精緻嘅火鍋啦，唔係大堆頭嘅火鍋放題。呢間嘅懷舊特色都唔錯啊，真係好有舊香港嘅特色啊！我哋叫咗1份出前一丁，原來1份出前一丁有2包㗎，咁啱晒啦，唔使爭。咁咧呢個雖然我哋唔會落嗰啲調味粉嗰啲，我哋係用呢個沙爹湯底啊，包粉唔好嘥，攞翻屋企煮第啲麵食，食埋個麵啱啱好。哇！啲出前一丁淥完出嚟咧，好似沾滿晒沙爹醬咁樣啊，好好味！哇！如果去啲茶餐廳嗰個沙爹牛麵有咁正就好啦。多咗，哇！好濃郁個沙爹味啊！頭先我都講話好多湯底啦，好吸引到佢有羅宋湯底啊、醉雞藥膳湯啊、酸菜豬肚啊等等啦，椰子雞好多。啱啱見到隔離台嚟咧，點咗個咧，佢又係沙白蜆嘅有，跟住佢又要點火啦，跟住咁樣幫佢炒啦。我問過，原來嗰個叫火焰沙白蜆湯啊，就148蚊嘅湯底，好似都幾吸引喎。下次可以試下嗰個。我同攝影師小幫手食得好滿足啊！我哋食咗都唔係好耐咋，個半鐘，但係都夠晒飽啊。因為其實個出前一丁係飽肚嘅，即係如果有米粉仲好啊，但係佢張單咧就冇米粉，佢有烏冬啊，其他嗰啲麵都有，但係就係冇米粉。米粉加落個沙爹湯度都好食噶。咁我而家埋單，睇下今餐幾多錢啊？應該都唔平嘅，今餐係應該。Total 咧，我哋2個人咧
係1166嘅，咁就1060再加110，即係要加一服務費嘅。同埋佢嗰個餐前小食咧，佢都係收咗40蚊，同埋醬油費收咗30蚊嘅。因為我哋飲汽水都冇人飲咗2罐啦，又價錢係唔平，但係好滿足，同埋係食得好 enjoy 嘅。個體驗又唔同任食嘅，有時就大堆頭啲啦。好，我哋跟住又去下一間。跟住第3間要嚟食嘅就係煲仔飯啊！我就係跟住咧馬來西亞一個 YouTuber 頻道Dumpling Soda 嘅彤彤啊，佢哋嗰次嚟到香港咧就食過呢間坤記煲仔飯嘅。咁我知道呢間咧，聽佢哋講咧就係米芝蓮推介嘅餐廳嚟嘅。咁點知我去到佢哋嘅正鋪咧，喺皇后大道西嗰邊咧，因為今日端午節嚟佢哋休息啊。咁我嘗試嚟德輔道西另外一間唔知係咪佢哋嘅分店啦，都係叫坤記嘅。咁咧就好似有人喺裏邊喎，因為佢係5點先開嘅，而家4點9。咁我睇一陣睇下食唔食到啦。咁我都將呢3個跟住嚟食嘅 YouTuber 嘅原有嘅影片咧，放咗一個資訊欄嘅。咁如果你想參考下佢哋點樣講咧，你可以去嗰度睇睇。入到嚟啦，佢呢度唔係好大嘅啫，大約有7、8張台啦，都係4人台。我哋今日坐咗張2人台，其他都係4人台嚟嘅。咁其實我哋而家開冇耐都已經陸續有人入嚟啦。平時好似話係排隊店嚟嘅，呢2間都係。Dumpling Soda 彤彤嘅影片裏邊咧，我記得佢哋就食呢個白鱔環雞飯，再加咗鹹魚喎，又叫咗個炒涼瓜，仲好似有個即係排骨咁樣。咁但係我哋今日就唔跟足佢，我哋叫做一煲白鱔飯，一煲滑雞飯，另外叫咗個姐姐生菜煲，3樣嘢嘅。白鱔飯就125蚊，滑雞飯就100蚊，個姐姐生菜煲就係75蚊嘅。咁佢呢度寫明只收現金嘅，咁大家留意啦。2個煲仔飯都嚟咗啦，咁份量都唔算話好大嘅，睇落去，即係一個人食都綽綽有餘 OK 嘅。白鱔咧，佢就有大概7件到嘅，雞咧都係7件咧，有少少菜喺上邊，咁可以自己淋豉油上去啦。咁頭先我淋豉油上去都係謝謝聲嘅，因為煲都幾熱嘅係，同埋而家都聞到有香味。咁除咗個飯咧，其實你可以再加餸嘅，加鹹魚就係20蚊，加雞蛋就10蚊，加臘腸或者潤腸咧就係25蚊嘅，咁我就冇加到。最好食煲仔飯嘅就係有少少脆嗰啲飯焦。我又唔中意太燶，試下嚿雞，嚿雞醃咗有薑汁味有少少，試下個白鱔又如何？啲講脆，不過其實我都有啲怕食鱔，因為好多骨仔。白鱔少少，不過我中意食鱔多啲，所以去食多啲鱔。我食多啲雞，佢個豉椒味都好香。咁而家見咧，大部分入嚟嘅都係遊客，有2台都係講普通話遊客啦。多啲唔同國家嘅 YouTuber 嚟到香港咧，拍下啲美食啊，佢自己國家啊地方嘅人分享都好嘅，咁可以吸引多啲人嚟香港食嘢啊嘛。即係好似我平時我去台灣啊、日本啊拍下片啊，大家可能睇到都想去啦，係咪啊？個姐姐生菜咧嚟到真係姐姐聲嘅，都幾有鑊氣咁樣。本來我哋仲想叫椒鹽九肚魚或者魷魚，不過驚食唔晒，咁睇下而家點樣咯。咁我哋而家咧再加埋個椒鹽魷魚添，就105蚊嘅，因為都最靚靚都可以再食多樣嘢。佢個姐姐生菜煲都唔算話好鹹，因為時咧呢啲姐姐生菜會比較鹹 ，OK 佢個醬。裏邊其實仲有好多蝦米粒啦、肉碎啦、啲蘑菇咁，個味道唔錯嘅。同埋都好中意佢嗰個滑雞飯嗰個醃味啊，因為唔係淨係一嚿雞，佢真係醃咗少少薑汁嘅味嘅，食得出。配埋嗰個有少少飯焦嘅飯都好食，同埋我幾中意佢咧，就係嗰個飯焦唔會話好難刮啊，佢真係好易咧就刮到出嚟咧，又有飯焦，但係又唔會話燶晒嗰隻飯焦，
即係你而家見到個煲底咧都好滑捋捋嘅，可以滗完之後。椒鹽魷魚咧就普普通通咯，我諗呢個主力做得好嘅都係啲煲仔嘢咯。我哋頭先兩個煲仔飯同埋啲生菜都有驚喜嘅，但係魷魚就可以除非你真係好中意食啦，我就未必會再叫呢個。係佢個脆漿有啲實嘅，係嘛，硬，因為佢有啲味 OK 嘅，個椒鹽味道都夠嘅，我嚟送汽水都唔錯嘅應該。不過今日冇飲汽水，飲茶咧你今日。而家坐到5.9度咧，已經坐滿晒人啦。如果而家嚟要等位嘅啦，咁要等我哋第一批嗰啲食完走先有位嘅啦。咁今集跟住呢3位外地 YouTuber 喺香港揾食咧，3間我都食得滿意嘅。第一間兩草嘅馬來西亞 style 嘅嘢食咧，係經濟實惠啦，不過坐得逼逼地嘅都 OK。打邊爐火鍋就算係比較高級嘅懷舊式火鍋啦，個沙爹湯都係好味道嘅，但係價錢就真係貴咗啲，唔可以成日去食。頭先呢一間煲仔飯咧幾有風味，幾地道，都唔錯。觀眾朋友中意我今集嘅分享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都俾啲朋友。仲未訂閱 Dan Man 826頻道嘅話，記得撳埋訂閱同埋鐘仔啊！當我新片出嘅時候，你就唔會錯過。仲要 follow 埋我 Facebook、IG， 有特別優惠資訊、生活點滴啦，即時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